嗱，今日咧第一堂講命宮，下堂嘅講兄弟姊妹宮，跟住講夫妻宮，係詳解嘅嗰啲係，就教你點睇嚇，點樣係完整睇一個宮位，係啊。咁同埋咧我哋學初班嘅時候咧，所有嘅星咧，全部咧就代入去命宮嘅嚇，個解釋係好多時係咪記唔記得啊？但係去翻係兄弟姊妹宮係點解咧？明唔明啊？去翻夫妻宮係點解咧？或者甚至乎去翻疾厄宮係點解咧？就係要學嘅嘢啦。因為譬如舉例啦，一粒貪狼星，佢喺命宮，佢同喺疾厄宮係完全兩回事嚟嘅嚇，明唔明啊？你唔可以話佢咁啊，就係用命宮嘅解釋。咁啊多數咧，譬如咁樣啦，有些少佢嗰個性質咧會係一樣，但係咧就唔係全部係咁嘅解釋。譬如兄弟姊妹宮已經係啦嚇，譬如七殺喺兄弟姊妹宮嚇，可以代表好少咁解，小兄弟姊妹，明唔明啊？咁變咗咧，每粒星咧個解釋會唔同噶啦嚇，但係個性質嗱，解釋唔同性質唔一樣啊嚇，性質佢係冇變嘅，只不過去咗個宮位，佢嗰個意義唔同咗，點解嚇？嗱咁我哋咧今堂咧就係講係第一堂嚇，中班嘅第一堂。咁啊初班好多同學都係嚇，大家係同班啦，好明嘅我初班應該嚇，初班好容易真係，初班非常之嚇，就係講14正曜啊，話俾大家聽嚇，14正曜6粒吉星6粒凶星，係咪好容易啊？四化嚇，由甲去到癸嘅四化，係咪就咁多啫？係咪啊？非常之容易嗱。咁去到中班咧，就更上一層樓，係難少少嘅嚇。咁好多同學咧，我見喺中班咧，佢已經係開始咧係發揮到啊，唔使驚啊，係發揮到啊。一去到高班咧，其實佢哋唔使我講添，有啲一睇個盤已經知係大概會去點嘅嚇。咁啊，去到咧，譬如係解盤班啦嚇，我教過係2期嘅解盤班，有啲同學佢哋已經好叻㗎啦，已經話俾我聽咧，一睇個盤咧嚇，已經差唔多講到好多嘢㗎啦，同嗰啲朋友嚇，咁所以咧其實好容易嚇。嗱咁樣咧，我哋咧中班咧就講啲乜嘢咧嚇？首先都係講命宮嚇，因為命宮係最緊要嚇。嗱，命宮咧就係咧，嗱點解會係大家睇下個圖咧，就命主嘅新月同埋新時咧，係決定命宮喺紫微斗數嘅命盤嘅位置嘅嚇。記唔記得？好啊，隨便。唔知得。亦即係咧，地球公轉同埋自轉軌跡交錯嘅焦點，明唔明啊？因為咧，你嗰個命主嗰個新月咧，同埋新時咧，決定個命宮，記唔記得？因為順數、逆數嚇，逆數就係命宮，順數就係新宮，記唔記得嚇？大概係咁啦，明唔明啊？唔記得唔緊要，慢慢你即係因為一開個電腦就起盤咧，可能咧真係唔記得㗎嚇。但係如果咧習慣咗唔開個電腦起盤嘅話咧，就會記得。就大概係咁啦，所以其實點解個命宮會係咁揾咧？個意義咧就而家話俾大家聽啦，就係咧因為咧佢咧點樣啊？受地球嘅影響同埋月球嘅影響，明唔明啊？就咁啦。嗱，紫微斗數咧論命嘅基礎咧係注重咧命宮啊！你個命宮點揾出嚟咧？就用你個新時啦，同埋你個新月嚇。嗱，命宮坐落咧喺邊個宮位咧，就決定咗佢嘅一生嘅嚇。咁佢一生咧就係點樣咧？佢個禍福呢啲係明嘛？喺個命宮度咧已經係睇到㗎啦。咁啊當然啦，你睇一個命宮，你仲要睇埋遷移宮啊，睇埋合宮啊，記唔記得嚇？咩叫合宮啊？財帛宮、事業宮係咪嚇？
嗱咁講啦，人工喺正月啦嚇，順數咧至到申時。我而家 refresh 下大家嚇，就提一提大家點攞出嚟嘅命宮係人工就喺正月，順數咧至到申月就喺子時，然之後再逆數至到申時就係命宮所在。唔明唔緊要嚇，因為你冇起就一定唔明㗎嚇，就咁樣。嗱，新月咧為地球啦，喺環繞太陽公轉軌道上嘅位置，而申時咧就係地球自轉時嘅方位嚇。嗱，呢兩者嘅交錯嘅焦點咧，定出咧每命嘅命宮嘅所在，就好似圖一啦。此舉咧就好似大自然運行嘅定律嚇作依據。但係道家所講嘅道嚇，亦迎合咧係天地人合一嘅意思。嗱，因為佛咧就係我唔識啊嚇，道咧好講係入世嘅，你呢世點樣嘅，明唔明啊？嚇，你呢世為人咧，你嗰個命係點樣？明唔明啊？係有晒俾你去追尋嘅嚇，亦都係你去追尋嘅嘢嚟嘅。咁可能咧。第二啲宗教未必係嘅，第二啲宗教講來世可能係，明唔明啊？有啲宗教可能講永生添，但係道咧就係講俾你聽，你要天地人合一嘅，明唔明啊？咁所以點解要學紫微斗數咧？其實咧就係睇你自己嘅軌跡係點，咁啊唔係叫你迷信嚇，全部唔係迷信嘅，真係嚇。因為點解唔係迷信咧？好似例如我講太陰化忌啦，今年嘅黑影啦嚇，已經係中晒嘅嗰啲，你自己可以慢慢睇翻嚇。